Hello，大家好！今日開箱嘅主角，我哋 YouTube Channel 有史以來最巨型嘅一件產品——華為 MateBook Fold Ultimate Design。首先我覺得個包裝都要講一講啦，就真係一部咧超巨型嘅 Mate XT 一樣啦。呢個包裝我相信大家玩機嘅都非常之熟悉噶啦，同之前嘅 Porsche Design 啊、XT 啊係完全一樣，不過係一個超級放大版。好搞笑啊！Minecraft 咁嘅感覺。開箱啦，冇理咁多。咁入邊嘅包裝都係一樣嘅。呢部號稱而家係最薄嘅 Foldable 嘅電腦，究竟係咩樣咧？好緊張。非凡大師嘅系列啊！電腦方面我唔知出過非凡大師系列未，我印象中好似未。MateBook Pro 啫，冇 Ultimate Design 噶嘛。如果我印象冇錯的話，就係第一次。咁咧呢塊嘢咧就顯示到幾個形態啦，摺疊嘅形態、無線 keyboard 嘅狀態同埋完全摺埋嘅狀態。好，主角 MateBook Fold， 哇，大到遮住晒我啊，真係。好啊，究竟佢有幾薄咧？大家睇睇啦。具體啲啦，攞部電話嚟對下啦，不如真係我哋一個普通嘅電話，佢真係比普通嘅直板嘅手機仲要薄啲。又或者我哋攞部摺機嚟㗎去比較啊！哇，真係比摺嘅電話都係厚少少嘅啫喎。呢個真係華為嘅又一次嘅大突破啦。首先睇下個外形先啦。全素皮嘅全素皮底，個質感當然係爆棚嘅。華為嘅高級感咧，從來都未令人失望過。今次亦都係去到呢個旗艦產品咧，亦都做到一個非常之靚嘅質感出嚟。嗰個素皮嗰個手感咧係真係一流嘅，我可以保證比任何一部手機嘅手感從來未試過，你摸落去個感覺好舒服嘅。嗰個做工亦都係毋庸置疑啦，大家去睇睇啦。佢嗰啲邊位啊，做得好靚，都係嗰句 luxury 嘅感覺咧，真係華為嘅強項嚟嘅。呢個中間有個 H 咁嘅物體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係一個 stand 嚟嘅，係咪？佢可以做到一個企喺度嘅形態。睇翻呢度啦，大家最關心嘅摺痕咧，大家睇到啦，可以講係冇乜啊，咁滯啊，嗱，好開心啊，一個咁巨型嘅18寸嘅大 mon。好啦，着機啦，唔好理咁多。唔着機住，睇埋其他嘢先。好，跟機有一個好靚嘅皮套，大家唔使擔心去張羅嘅保護套，亦都唔使揾啲核核突突嘅嗰啲 notebook 套去笠住噶啦。原裝俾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真皮質感嘅保護套俾你。keyboard 仲要細心到咧，有另外一個細啲嘅皮套咧，俾你去裝住個火牛。火牛係140W Type C 頭嘅火牛，夠晒推噶啦。其實我覺得未必需要140都推得着嘅。非常之貼心，俾埋一個140W嘅充電器俾你啦。keyboard
又係啲質感爆棚嘅設計，對翻晒顏色，一樣係個素皮質感。等陣間試一試擺落去嘅效果。好，開機。仔都唔知邊度啊，大佬喺度。好震撼嘅畫面啊！好似比平時嘅電話大咗5-6倍嘅一個畫面。咁啊，華為咧佢嘅 PC 系列咧，都係用翻咧佢鴻蒙5.0嘅 software 嘅 HarmonyOS Next。咁嗰個界面咧，其實咧都幾似呢個 iOS 嘅，即係有啲似 MacBook。美觀就十分之美觀嘅，靚仔嘅。亦都有啲似佢平時電話個 OS。咁但係大家應該就會非常之擔心啦。咁電腦啊，唔係 Windows 就 iOS 噶啦。咁啊點算咧？咁裝唔到 Apps 點算咧？咁啊其實好簡單，呢部機非常之輕鬆簡單，你都做到嘅。用翻內置嗰個 Apps 咧，就做到一個雙系統嘅效果噶啦。等等，撥一撥就係 Windows 11啦，完全係一個完整版嘅 Windows 11。大家熟悉嘅 Windows 嘅界面，全部齊晒，親切感翻晒嚟啦。咁啊，甚至呢個 Microsoft 嘅 Store 都有埋㗎啦。咁啊，又可以喺度裝翻咧啲 Microsoft 平時大家常用嘅 Apps 咧，全部喺度裝翻落去。啊，順便不如試埋嗰個 keyboard 嘅效果啊！喂，嗱，呢個就係佢嘅無線 keyboard 嘅形態啦。我係 soft，譬如 Search Office 係 Microsoft Office， 不過就大家要付費嘅，咁好正常啦。我哋當然係支持正版㗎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就係一個完整版嘅一個Windows 11咯。咁啊，全功能嘅，咁啊好神奇嘅，用個 keyboard 撥一撥，就可以去翻嚟 HarmonyOS， 甚至檔案咧係可以互傳嘅，可以互相拖嚟拖去嘅。咁啊，呢部機其實實際上個用途又真係喺翻晒度啦，大家唔需要再擔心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一個無線呢個巨型電腦或者平板嘅模式啦。咁其實佢都可以變翻一個大家熟悉嘅一個 notebook 嘅一個形態嘅。先咁樣接一接。好，不過注意咧，如果咁樣嘅模式咧，就唔支持咧Windows嘅模式嘅。咁我哋咧就一拍翻落去咧，呢個 notebook 嘅形狀啦，就會變翻咧佢嗰個HarmonyOS 噶啦。咁但係呢個大家文書啊、上網啊、各樣啊，其實咁樣玩法咧都足夠啦。好啊，咁啊，最後想試多樣嘢啊，試下佢嗰個 YouTube 嘅效果究竟有睇片嘅效果又究竟有幾咁誇張啊？好，我諗大家都好希望有一個咁大嘅畫面咧睇 YouTube 噶啦，可唔可以放大嘅咧？其實再唔知夠晒開心啦！哇，成個電視咁啊，真係
好啊，咁華為 MateBook Fold 簡單嘅開箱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我係三和電器 Simon，多謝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多謝晒。